最犀利嘅將軍係邊個？岳飛，岳飛將軍嘛。岳飛咧當時佢俾秦檜即係設計害死咗之後咧，老百姓係好想幫岳飛報仇，但係冇人夠膽報仇。你報仇你就俾人斬頭噶啦。跟住咧，於是咧佢哋就諗辦法，要喺精神上幫岳飛將軍出一啖氣。於是咧佢哋就用兩條麵團猜埋一齊。嗱，你睇下兩條麵團啊嘛，左邊嗰條咧就係秦檜，右邊嗰條咧就係秦檜嘅老婆，將佢兩個猜埋一齊，掟落個油鑊嗰度炸佢，喺心裏邊幫岳飛將軍出一啖氣。所以嗰陣係叫油炸檜，秦檜啊嘛，油炸檜。但係檜呢個音咧，佢好難發啊，檜，你個上下唇同埋呢條脷個結構好複雜，跟住講下咧，檜，就變咗油炸鬼啦，油炸鬼啦。所以食油條咧係幫岳飛將軍出氣嘅。